人體最佳嘅睡眠時間係瞓6至8個鐘頭，好嘅睡眠質量係一覺瞓到天光，中途唔會醒或者發夢。良好嘅睡眠除咗令你精力充沛，仲會俾你身體帶嚟6大益處。瞓覺幫助減肥，10點鐘瞓最好。好嘅睡眠能減肥，呢個係同幾時瞓覺有關㗎。睡眠會產生邊啲荷爾蒙呢？第一係生長激素。生長激素會喺晚上10點至到凌晨2點產生，對小朋友嘅作用係促進長高，對大人嘅作用係分解脂肪、抗老化。所以好嘅睡眠就可以促進減肥，特別係要早睡，10點鐘左右就要瞓啦。第二係皮質醇，皮質醇則係凌晨3點至5點分泌，佢能分解脂肪同糖類。所以晚上瞓覺唔好中斷，亦都唔好捱夜喎，先至能達到減肥嘅效果㗎。長壽嘅人大多重視睡眠，瞓好覺就能令身體嘅器官得到充分嘅休息，維持正常運作，避免生病。喺睡眠過程中，壓力亦得到咗紓解，心情平和，自然就會長壽啦。依中醫理論嚟講，肝係管情緒嘅，當失眠肝火大時，脾氣就大。女人月事來嘅時候，肝血不足，脾氣亦都唔好。晚上11點之前瞓覺，養好肝，精神情緒亦都會好。結果發現，同睡眠時間正常時相比，參與者喺缺乏睡眠嘅5個晚上之後，會對令人愉快中立嘅圖片產生負面嘅想法。大腦充分休息之後，思維會更加清晰，提高工作學習效率。淋巴系統分泌 T 細胞，可以吞噬細菌、病毒，而睡眠能夠增強淋巴系統，從而強化免疫力。所以醫生成日話感冒要多休息啊，早啲瞓覺，唔好捱夜，就係要令身體產生免疫力。而睡眠嘅時候，內分泌系統亦會得到平衡，幫助身體預防疾病。好嘅睡眠能夠促進皮膚嘅新陳代謝，有美容防衰老嘅益處。研究亦指出，美容覺係真有呢件事㗎。睡眠不足嘅人似乎對別人嘅吸引力亦會降低。維持好睡眠，注意3件事：一、瞓覺之前唔好掂手機。瞓覺之前玩手機會令人興奮，冇睡意。若喺光線不足嘅地方玩手機，手機嘅藍光會傷害眼睛。二、睡眠嘅時間要規律，每日上床同起身嘅時間要規律。即使係假日，亦都唔例外。當習慣之後，時間到啦，自然就會去瞓覺或者起身。呢個就係屬於你嘅生理時鐘。3、瞓覺之前唔好食油膩食物。瞓前最好唔好食宵夜或者飲酒，亦唔好食油炸食物或者甜品。如果肚餓，可以飲1小杯唔加糖嘅熱牛奶，充飢又能幫助睡眠。貪睡，瞓太多不利於養生。睡眠超過9個鐘頭就係瞓得太多啦。中醫話久臥傷氣，長期久臥會令血液循環失去咗原有嘅規律，心跳、血流減慢，影響腸胃蠕動，引起消化不良。人若果冇食慾就冇氣力，中醫稱為氣虛，出現身體疲倦、小氣懶言、昏昏欲睡，就會有越瞓越攰嘅情況。喂，睇完咪走住啊！記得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，同埋撳鐘仔先，撐我哋撐真相啊嘛〜